收表對唔啱嘅話，可以變形嚟嘅啦。係啊，就係啊。所以佢話我要可能重新買個煮肉出水嗰啲黑花輪嘅。煮熟出水，嗯。呢個冇嘅係啊。我知啊，我知佢嘅意思話，如果係開粗嘅話，最好都係煮肉出水嘅。佢話拉絲主要都係水工出唔夠。咁而呢一點又唔點解出水啫？我都唔知。你都加咗個剪個頭出唔到嘅，剪個頭係同嗰啲兜柄喎，有啲兜柄落去先一個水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加咗個頭就唔得㗎啦。加咗個頭冇得㗎啦，出唔到水，只能夠側邊咁做。呢個點解出水有乜意義啊？我哋問你，呢個輪啊，呢個咪水平，好似水平嘅點話有意義㗎嘛？